Hello，大家好，我係 Jessica。Hello，我係 Joyce，歡迎大家收聽靈魂研習班。喺呢度，我哋會用一個開放嘅態度，一齊討論天地人三界嘅各種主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節目，記得訂閱呢個頻道，再撳埋隔離個鐘仔，第一時間可以收到最新嘅集數。Jessica 前排咧清明咯，咁都開始見到大家即係一包二包啦，咁啊去拜山啊咁樣，咁啊即係如果有佛教啊道教信仰嘅咧，都會知道咧就忙碌啦，咁啊有好多法會要即係會去參加啦。咁其實即係無論拜山啊，定係去參與法會呢個行為，其實都係紀念先人。咁就希望即係往生嘅同埋在生嘅人咧，都可以獲到啲功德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咧又有啲問題，或者一啲聽眾咧都會有一啲問題係關於呢個方面嘅，因為以往我哋即係嗰個留言區啊，或者我哋收到即係我哋自己會員群組啊，都有一啲相關嘅問題啊，就想拎出嚟同Jessica 分享一下、討論一下咁樣嘅。係好啊。咁不如我哋又講下拜山啦，成日都。我哋都成日會講呢個拜神啊、拜山呢樣嘢嘅。咁我當考翻自己啦。即係我哋其實聽過你講咁多咧，我覺得衣着啊、祭品啊一啲我覺得基礎嘅知識咧，我哋都應該知嘅。我相信啲聽眾都了解㗎啦。其實聽過我哋之前拜神攻略啊。其他拜四角啊，或者拜山，我有冇同大家講過唔好用肉去拜？有，係啦，係啦，呢個我相信大家都知嘅，係啦，唔好帶肉去啦。咁好啦，不過咧我自己就我之前曾經請教過你一個問題嘅，就係因為而家咧就好興嗰啲新型嘅骨灰位，即係新式嘅骨灰位。咁就係佢哋咧就攞住呢個環保嘅旗號咧。咁就令到一切咧都係好簡潔嘅，即係個設計上係好簡潔乾淨，但係咧佢就一嚟就冇地方擺祭品啦，即係大家要自己帶台或者帶個即係紙箱 whatever 去裝，即係去擺啲嘢食上去啦，擺啲祭品上去啦。其次咧，佢嗰個香爐位啊，係咪咁講啊？即係裝香個位咧，佢係擺咗落一個角落嘅。咁亦都啲工友都好快手嘅，就會拎走咗啲香咁樣啦。咁其實即係我都有親人就係喺呢啲骨灰位啦。咁我有時去咧都覺得即係其實老實講有啲唔係好安樂嘅，即係好似啲祭品又冇得好好咁擺好啦，之後啲香又好似即係個拜完喺佢嗰個即係喺佢個位置拜完之後行到老遠咁就插嗰個香咁樣都有啲位置。咁我就同你講話啊，其實真係唔係好舒服咁樣。咁其實你對於呢一啲即係因為呢啲係洋人啫，即係我呢啲在生即係喺一個物質世界見到呢啲有咁嘅感覺。咁其實係咯，咁應該你當時係有個答案俾我嘅，但係都可以趁呢個契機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你對於呢啲類型嘅拜祭嘅地方有咁樣嘅轉變，咁其實同我哋如果即使心意一樣，有冇唔同或者打咗折扣咧？我當時點答你？我唔記得咗。你當時話咧做法會牌位，係最好嘅。嗱咁樣嘅，首先咧，我真係暫時呢一刻嚇，喺直到現時呢一刻為止咧，我真係冇去過新式嘅骨灰位嘅。咁我屋企人就係仲係喺舊式嗰種，即係還永遠嗰種咧。咁所以都仲有香爐啊，有化寶為主嘅。嗰陣時咧，屋企人即係長輩就教咧，你去拜山嘅時候裝香咧，就記得裝埋隔離左右鄰舍啊，咁樣即係同大家打個招呼啊，咁即係同我上一集講嘅嘢係差唔多嘅，即係當請人飲杯茶咁嘅意思咁解。咁化寶嘅時候都係去翻嗰個位，即係嗰個爐位嗰度化嘅，喺嗰個即係嗰個骨灰位嗰度。咁你問我轉咗新式之後咁樣嘅安排，嗱，即係咁講，仲有位俾你裝香已經好好啦。因為其實我唔知大家點樣諗啦，有啲人可能覺得喂裝香問咁多呢啲對個肺都冇益啦，或者可能係
即係覺得好污染環境啊，因為始終焚香嘅時候都有化學物質釋放啊咁樣。咁我咁諗嘅，即係我咁睇嘅。如果你嘅香本身嗰個化學成分唔高，而佢又即係好似台灣有啲香品咁，你係證明咗，即係有晒實驗室嘅驗證去證明嗰個香品對人體係冇害嘅，咁咪可以咯。咁但係始終即係各人有各人自己拜山嘅一個習俗㗎嘛。有啲人覺得是但啦，執份寶或者買紮香咁樣啦咁。咁可能佢哋對於呢方面就冇太大嘅講究，而佢買咗一啲真係好多化學成分嘅嘢，譬如即係咁講，蝦餃燒賣佢哋係收唔到嘅。你唔係比喻嚟㗎嘛？即係你蝦餃即係講緊蝦餃嘛？蝦餃嘅紙品啊！蝦餃嘅紙品，燒嗰啲。係啊。哦。即係但係佢係印咗啲圖案上去㗎嘛。咁而嗰個圖案係印喺嗰張紙係有膠嘅成分。咁的而且確，如果用呢啲嘅話咧，化出嚟咧係真係有二惡英啊嗰啲，係會危害緊人類健康嘅。咁我就唔建議咯。咁但係你話如果我好簡單，真係好簡單，而佢哋係真係一定係收到嘅元寶啦，優質嘅金銀啦，優質講緊係真係用玉扣子做嗰種啦，甚至乎可能係其實冥通佢哋都收唔到嘅印花 coupon 啦，你當喂，印花 coupon 都有價值喎。哦，都係嘅，係咪即係都有換到啲嘢，即係好似我哋儲印花咁樣咯，哦啲嘢咁樣咯，即係類似咁啦。咁又例如係往生咒啦，佛手咒啦，溪錢啦，溪錢都要係玉扣子嗰種啦。土地衣啊，呢啲真係傳統式嘅衣品，佢哋係真係收到嘅。而嗰啲傳統式嘅衣品係一定要係玉扣子做。咁當然你話講究到好似我咁嘅，我直頭要人手做嘅，咁就另一樣，即係另一個講法啦。咁但係你話如果話我見到嗰個有個咩 PlayStation 喎，iPad 啊，係啊，iPhone 啊，係啊，嗰啲就滿足洋人嘅需要嘅啫。其實佢哋拎收到嚟嚇咩嚟㗎？你燒翻個玩具俾我嘅咁，即係你就好似細路仔收玩具咁樣咯。咁就收唔到。咁呢啲其實我都唔係幾建議即係化咁多，因為真係好臭其實。咁而家新形式嘅轉變的而且確真係對於先人嚟講，佢真係唔係幾方便嘅，因為喂你即係好似你本來煮好餐飯，你就喺飯台前面食，但係而家煮好餐飯，你要攞埋嗰碗飯去第二度食咁樣，咁就好似係真係有啲苦惱嘅。咁所以我當時就有問過如果真係咁嘅情況，即係我問上天啦，即係如果有咁嘅情況，佢哋可以點啊咁？咁佢哋俾我嘅答案就係做法會排位啦。咁點解要做法會排位啊？就係因為咧，其實做法會排位咧，你嗱聲將佢哋超拔咗佢。唔需要再受呢啲物質嘅即係唔需要再享用呢啲物質啊，即係香品啊、醫保啊，呢啲都係物質界嘅嘢㗎嘛。你快啲嗱聲升咗佢去無物，即係非物質界，佢唔需要用呢啲物質嘅時候咧，其實佢唔會再受呢個限制嘅。對佢哋嚟講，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如果你仲停留喺要用物質嘅層面咧，對於佢哋嚟講，或者對於後人嚟講咧，都唔係一件便利嘅事嘅。咁所以就不如索性，即係如果有機會嘅，就寫法會排位啦，嗱聲晒佢哋啦。因為 foreseeable future，你只會更加用好多形形色色嘅嘢咧，去令到先人收唔到後人嘅祭品咯。係啊。係啊，同埋我覺得都唔係好難啫，即係寫個法會牌位，即係再加親身去參與，即係帶住個心。我覺得好似係反而比起
就咁喺到佢個位前面裝個香，我覺得都個心意係都同等甚至更多，我覺得。你有自己去過法會㗎嘛？有啊有啊。係咯，你有咩體驗啊？我係去佛教嘅法會啦，我係都有啲感覺㗎。即係例如因為我當我講埋俾唔係好熟悉佛教嘅朋友聽啦。咁因為個法會佢有程序㗎嘛，只要去到有一個位漢傳佛教嗰度有嗰個叫咩啊？宣疏啊，即係宣疏啊，我唔記得咗，我唔識讀，sorry。係啦，總之去到最後咧，阿法師就會去講，即係類似係咪交 report 啊？即係同上面講話嗱，我哋今日呢班人就會做呢件嘢，就希望大家點？係我係會喊㗎。即係覺得好起晒雞皮，即係我覺得係好感動啦。總之有個好感動嘅感覺咯。係啊。密宗嗰啲你有冇去過？都有。感覺咧？都應該有啲分別嘅。係嘅，因為如果就咁我 recall 咧，就係呢一個位係好大感覺咯。啱啱講嗰個。係啦，密宗都有㗎，其實。個感覺係點？我係試過即係喺，因為密宗會比較多啲唱誦㗎嘛，我哋一齊會讀一啲咒啊，或者唱嗰個文，咁就都會有一啲畫面咯。咩畫面？喺度講啊！講啊！做乜嘢？我有一次係同你哋去㗎。係咩？之後係見到，我唔知係咪我自己咯，但係我見到自己好似去咗西藏，我係小喇嘛咯。哦，之後有一種好孤獨嘅感覺咯。覺得自己係孤兒嚟嘅，我覺得嗰個人，我唔知係我唔講到咁，即係好似好神化嚇。總之我就入咗一個古仔咁樣啦，就係我是一個孤兒嘅小喇嘛。之後我就很孤獨，之後就見到其他小朋友喺度玩，我覺得即係點解我冇得玩咯？係你唔去玩啫，會唔會啊？可能係啊，唔知喎。即係總之好孤獨咯，咁樣都有喊㗎，有流淚咯。哦，好有趣啊！喺同你哋去嗰次咯，係啊，銅鑼灣嗰度。我知道，好有趣。但係我自己個感覺係點樣咧？我記得我未歸依嘅時候咧，20幾something啦，咁嗰陣時咧，我就記得咧喺文化博物館定藝術博物館定邊度咧，就有個展覽。咁嗰個展覽咧就係展出呢個西藏嘅文物展啊。咁當時咧一入到去咧，佢個 decoration 咧就首先右手邊就一欄嘅 display 窗啦，咁就擺咗好多唔同嘅，我而家就知啦嚇，當時我唔知嘅法器喺度，跟住然後有五色旗咁嘅 decoration 咁樣啦，好西藏個 feel。我一入去我第一下流眼淚，跟住然後我望住嗰啲法器啦，望住啲五色旗啦，跟住我就覺得好熟面口喎。我見過㗎，流眼淚咯，自己喺度。跟住然後，但係嗰時未歸依嘅，同埋嗰陣時咧都仲捱緊苦啊。咁所以當我見到嘅時候，我覺得個心好似被治癒咗嘅感覺，好似有人呵你，因為嗰時我同屋企人關係好差啊嘛，好似有一種母愛嘅能量咧喺度呵護緊你，即係同你好似掃頭，即係掃你膊頭，即係嗰種感覺啊嚇，即係喺心裏邊嗰種感覺就係有人喺度拍你膊頭啊，即係叫你加油啊，唔好放棄啊，嗰種感覺咁樣，好澎湃嘅。咁跟住咧，到我再遇到西藏嘅嘢嘅時候，就係我歸依嘅時候。咁第一下見到寧波車嘅時候，我未見到寧波車嘅嗰陣時咧，老公咧就送咗寧波車嗰隻碟俾我聽，就唱誦緊《六字大明咒》嘅。哇！我喊到啊，唔係我，但嗰種喊係好似有人觸動咗我個靈魂嘅深處。喂，你醒啦！你醒啦！你醒啦！你好醒啦！你醒啦喎！咁樣嗰種感覺，咁樣一路播一路聽，一路播一路喊咁樣。咁跟住然後就歸依啦。咁嗰陣時都仲係咪係好喚醒到自己嘅？咁跟住直至到去到法會
一路即係我即係每一年嘅法會我都會去齊嘅以前，而家就真係盡我能力啦。唔係我唔想去，係真係啲時間真係咧，一日48小時都唔夠用。咁咧跟住咧，咁就開始即係你知道會有啲即係密宗係有啲儀式係灌頂儀式咁樣噶嘛。咁、可能去到有一年嘅有一次嘅法會，嗰個法會係阿彌陀佛嘅灌頂法會嚟嘅。跟住我喺度一路讀緊個法本啦，跟住我個腦就開始有畫面啦。就見到喺個大草原嗰度，同樣地有一個法會，同樣地都係阿彌陀佛嘅法會，喺個草原度掛晒天馬旗，掛晒五色彩旗咁樣，就一路喺度誦經，一路喺度做緊同一個儀式。跟住我就，咦？我灌個頂嘅嘞喎，再嚟一次啊！跟住嗰下都幾震撼嘅。咦，我做過嘅喎，咦，我係咁樣嘅喎，咁即係有個咁樣嘅前世嘅回憶咁樣咯。咁啊係啦，咁所以其實去法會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係啊，咁因為你唔能夠再即係好似而家新式嗰啲新興嗰啲，唉，老實講，你真係指意佢哋真係死得㗎。因為其實點解咧？點解祭祖咁緊要咧？就係嗱，我觀察咗好耐，我真係觀察咗好耐。點解有錢人可以咁有錢？講緊嗰種有錢，唔係一般人你見到嗰種暴發戶嗰種有錢，而係書香世代、代代相傳都係即係富豪。嗰種富豪唔係有錢就粗鄙嗰種喎，係即係你睇到佢除咗有錢之外，佢仲有社會地位，仲有萬人景仰嘅情況。我就研究咗好耐啊，點解佢哋可以做到咁樣嘅咧？譬如已經離開咗嘅邱先生啦，竟然係嘅前擁有人啦。咁佢係其實係我哋屋企人嘅親戚咁樣。跟住我就喺度嗰陣時，我初就啊，點解呢個人可以咁有錢？我就觀察佢嘅神態啦，觀察佢嘅氣息啦，佢嗰種氣定神閒嗰種一舉手一投足嗰種氣質咧，係暴發戶係做唔到嘅，即係冇呢個氣質嘅。咁我就一路喺度研究啦。咁啊，佢有一年我哋去拜年咧，佢就帶我哋去佢嘅工作室嗰度。咁佢工作室咧已經有好多古董啦，包括啲字畫啦，包括嗰啲甚至乎八國聯軍嗰度唔知俾法國搶走嗰隻玉象羊啊，即係佢係一個玉雕嚟嘅，一嚿玉嚟嘅，雕咗隻羊。咁佢就係唔知擺喺頤和園定係紫禁城定邊度嘅其中12生肖嘅其中一個生肖，佢就拎咗翻嚟，即係買咗翻嚟。買翻嚟應該係咁講，而且應該係屬於我哋中國人。冇錯。咁我好愛國㗎，即係呢啲係屬於我哋嘅嘢，係應該留翻俾我哋自己嘅。即係anyway 係啦。咁當時我就喺佢個即係喺佢工作坊度就見到值咁多，哇！點解呢個人可以珍藏咁多古董嘅咧？咁犀利嘅咧？咁佢就逐一介紹啦，我一路喺度望咯，仲有 keep 住啲相喺度嘅，我唔知仲唔喺電話裏邊。咁跟住然後咧，拜完年啦，我可唔可以講拜完神？拜完年之後咧，咁我哋就離開啦。佢就揾架 Rolls Royce 車我哋去，即係離開佢個地方，去啲即係去我哋想去嘅地方咁樣啦。哇！大佬生平第一次坐 Rolls Royce，哇！幾浮誇成件事。跟住好啦。嗰時仲好細個嘛，好後生。跟住然後喺我離開佢嗰個工作室之前咧，咁我唔記得咗嗰個位喺邊度啦。總之咧，工作室就喺右手邊，喺地下嚟嘅一個平地嗰度。跟住然後咧，我就見到佢哋準備去祭祖喎，開年啊。咁跟住然後咧，我就望到佢右手邊一間都係寫字樓嚟嘅。佢係有晒成個祖宗18代嘅神壇喺度，列晒牌位㗎，哇！好靚嘅嗰個神壇，即係
用晒花梨木啊，雕晒龍、雕晒鳳喺個神壇度，有晒咁多代嘅神主牌，哇！我起雞皮，好靚。咁我就明啦嗰一刻，啊，原來家山嗰個福氣承接到係咁重要。呢個係其中我一個 observe 嘅例子。跟住我仲 observe 咗幾個，即係喺社會上有地位嘅，即係富家子弟啦咁樣。佢哋都係有個共通點嘅，就係咧，除咗佢哋會拜山之外咧，佢哋嘅先人啦，佢哋嘅祖先輩啦，都係行善積德嘅大戶人家嚟嘅。甚至乎有一個即係我朋友啦，咁佢都係富家嘅子弟啦咁樣。佢哋嘅祖訓係每一代都要做善事，呢個係佢祖訓。祖訓嘅意思係佢哋係即係有生活基金嗰啲嘅，即係嗰啲有零用錢㗎啦，每個月已經係啊！唉，真係唉，好鬼羨慕啊！個零用錢唔係講緊幾千蚊喎，幾多幾個零咧？ 6位數喎，零用錢喎，都仲話唔夠使喎，我真係唉，打破咗我三觀啊，大佬！零用錢咋？6位數啊 ，OK， 10幾20萬啊，唔夠使啊，仲同我講佢係窮等人家，我難聽個粗口啦又。我真係顛覆咗我三觀啊，大佬！咁佢個祖訓就係佢哋一定要行善積德，而佢係要俾到個基金 holder 睇到佢哋係有做呢啲 charity work 㗎。即係呢個係佢哋功課同埋呢個係啊，出零用錢嘅冇錯嘅條件咯。係啊，咁所以你諗下，即係佢哋有錢同埋衣食住行豐足，唔係冇原因嘅。咁所以點解我哋咁着重，即係咁擺重喺呢個位，就係因為我自己都發現咗，我自己都體驗咗呢樣嘢。即係喂大佬，我如果有聽開另一啲節目，都知道我係捱翻嚟㗎嘛，我係捱到阿媽都唔認得嗰啲嚟㗎嘛。即係講緊我真係試過幾次冇租交，爭啲俾人趕出門口嗰啲嚟㗎嘛。咁當時我一路揾緊方法，一路諗緊方法，到底點樣先可以有錢咧？咁一路好 focus 喺我地球上着地嘅功課。啊，我係要做啲乜嘢？我要學啲乜嘢？我要點樣樣我先至可以揾到錢？跟住後來到我歸依咗冇幾耐，我就開始寫法會牌位。可能前世記憶啦，我唔知啦。總之就知道要寫，知道寫咗就好㗎啦。咁但係當時咧，因為我窮到阿媽都唔認得嘛，咁所以我係只係成日能夠寫到老公嘅父門祖先，同埋我自己嘅父門祖先，同埋我哋兩個人嘅冤親債主，冇㗎啦，唔能夠再多。4個牌位。4個牌位幾多錢啊？200蚊啫嘛。我都係掹車邊俾到㗎咋。你諗下我窮到咁喎以前。咁一路做，唔覺咁樣咧，就每一次有法會我就做啦，我唔理佢係咩法會啦。同埋我會做義工啦，同埋我都會做幫人寫牌位嗰個啦，所以我知道你哋啲點燈方式有冇寫錯字啦，有冇寫錯嘢啦，因為做咗好多年嘅法會義工啊嘛，都係幫人寫牌位嗰部分，所以我哋知道係應該要點樣寫。咁跟住咧，好似隔咗冇幾耐，我由淨係寫到4個牌位，就加到去冇門牌位咯喎。即係我哋兩公婆嘅冇門牌位咯，跟住寫下，啲師兄話寫埋地基主好啊，我都唔知咩叫地基主，我又唔知寫嚟有咩用，跟住佢哋話好，咪寫咯，咁咪寫下，就唔覺用咗15年嘅時間去改變咗好多嘢。由我當初4個人嘅牌位都掹緊，我今日寫到50幾個。50幾個喎，你會諗50幾個點寫啊？邊有咁多啊？我可以數俾你聽。首先就係父門母門啦，各呢度4門啦。咁原來老公有的係做先啦，即係佢最 original， 佢個血脈嘅 starting point 係喺邊度？嗰個祖先我哋 miss 咗，因為中間
你知戰亂啊，即係鬧饑荒呢啲一定係斷咗層噶嘛。咁而家我哋就追蹤翻係原來有呢一個的係祖先啦，咁呢度5門啦，跟住我哋2個嘅冤親債主啦，7個啦喎，跟住之後就係我哋嘅仲有我隻狗嘅冤親債主啦，跟住然後仲有地基主啦，跟住仲有我哋自己公司嘅地基主啦。咁你數下其實可以好多嘅喎，跟住仲有就係我哋食過嘅嘢啦，水族毛群啦，即係啲人喎，跟住啲師兄講下水族毛群都好啊，你成日都打死蛇蟲鼠蟻都可以寫下噶嘛，好啦又寫啦咁樣，跟住然後就話，你食嗰啲肉啊剩啊嗰啲乜乜物啊，咁你都寫下啦，你食咗佢啊嘛，我又寫咯喎，咁數下其實都好多個喎，跟住然後好啦，仲有咩啊？一切有情眾生又寫下啦，跟住然後又寫下譬如新冠肺炎死咗好多人啊，又寫下啦，跟住然後見到嗰個意外喺外國嘅好慘嘅，我又寫下啦咁樣，即係咁樣加下就50幾個啦而家，用咗15年嘅時間。嗱，不過呢個係 Jessica 嘅做法啫，係啊，同埋我記得你哋都有講過話，即係嗰個數量嗰個問題嘅。即係唔係個個可以一開波就寫50個嘅，可能呢個都可以同大家講兩句。嗱，即係咁嘅。首先第一樣嘢，你一開波嘅時候，你淨係寫符門祖先同自己冤親債主就夠㗎啦。如果喺超多排位嗰度，咁除非你話我想加埋地基主可以嘅，即係按自己能力啦。首先第一樣嘢，即係金錢嘅能力啦。第二樣嘢就係你都未知道法會係咩一回事，又未知道寫牌位有咩作用，你寫咁多係唔得㗎。因為你唔知個意思係點樣，你 call 唔到佢哋嚟啊！即係唔係我唔俾你哋寫，你咪寫咯，中心都會叫你寫咯，沒問題，可以啦咁。但係你唔知道個用處係咩啊嘛？你寫牌位就係你想請佢哋嚟聽經，希望佢哋能夠得到個解脫啊嘛。咁你連自己出席嗰場法會嘅經你都未聽過，你又唔知個 step 係啲乜嘢，又唔知會做啲乜嘢。即係簡單啲嚟講，我而家開個 party。Joyce 你嚟啊？你都係你都問到咩 party 啦？係咪啊？要會帶咩嚟啊？着咩衫？係咯，睡衣 party 定係？係咁你都唔即係我都得唔得？我唔知啊。咁你都16嚟唔嚟啦？啱唔啱先啊？一樣啫嘛。咁所以其實你應該係要隨住你自己嘅經驗去得多啦，次數多咗啦。你知道係咩嚟啦？咁然後好似好簡單，水族毛群咁樣，咩叫水族毛群啊？你噏得噏唔出啊！咩水咩族咩毛咩群咩嚟㗎？係咪水入邊嘅微生物？係咪先？你都唔知係咩嚟？咁好啦，又同你講話咩佢先嗰啲咩？你食嗰啲魚蝦蟹啊、豬牛鴨羊啊咁嗰啲點寫啊？你又唔知係咪？咁所以即係唔好心急，慢慢一步一步嚟。你一下子又或者咁講，又或者舉個例啊，你一次過寫50幾個咁樣啦，你一次過開晒50幾個 file，你做唔做得切啊？你做唔切㗎嘛？咁所以就真係唔好心急，真係 step by step 去學，喺法會裏邊學下原來咧呢個步驟去到呢度咧，我係要拎念珠念經嘅，因為喇嘛會講㗎嘛，仁波切會講㗎嘛。原來去到呢個位咧，我係需要要做一啲儀式嘅，或者做一啲手印嘅。咁你學咗先啊嘛，可以請教咗喇嘛先㗎嘛，可以請教咗中心嘅師兄先㗎嘛。咁原來去到呢一步咧，我係要出去俾請仁波切加持啦咁樣。咁你連加持你都咁 hea，咁利是你又拎唔切，跟住然後咧一啲嘢又拎唔切，跟住然後佢出到去就你咁 hea 跌晒啲嘢落個壇度，後邊就已經成條隊等緊你㗎啦，係咪先？即係你自己都知道個流程係點樣先，咁跟住先至再一步一步咁樣咧就穩妥啦。係啦，咁樣咯。係啊，凡事都有第一次嘅，即係先去咗即係觀察下，唔識又問，我諗即係佛堂嗰啲即係師兄啊，或者仁波切又好，法師又好，都願意解答嘅。係咯，冇錯。好，咁我哋講咗法會牌位啦、拜山啦，一啲呢個我有 mark 到啦，就係除咗環保嘅灰位咧，其實而家都即係政府啦都有多一個option 咧俾大家揀，就係嗰個撒灰嘅
花園。咁呢個其實都係有個聽眾問嘅。咁就係即係問喂，有時真係啲灰位即係緊絕喎，又或者嗰個為嗰個骨灰個地點唔係好適合，即係揀唔到啊，冇啊。咁選擇去撒灰公園度處理先人骨灰 O 唔 OK 咧？嗱，就咁樣嘅。我知道外國仲興將啲骨灰拎翻屋企嘅，有啲人係咁噶。就算香港而家都有啲人原來會係咁樣諗噶，即係將屋企人帶翻自己屋企。第一樣嘢，如果你屋企有神位嘅，佢哋係入唔到屋嘅嚇，咁玩佢嘅啫，其實好似啲喜劇咁啊！係啊，另外又咁，喂入唔到嘅，係啊，入唔到嘅，係啦，你即係玩佢嘅啫。咁同埋佢哋會痛㗎，其實嚇，咁所以就唔好諗住拎翻屋企。第一、第二，生死有別嚇，即係人同鬼都殊途啦，係咪先？都唔應該擺埋一齊嘅。你係人住嘅地方，你擺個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嘅人嘅灰喺度咧，其實對大家都唔好啊！咩叫對大家都唔好咧？即係話都係屋企人啫嘛，驚咩？尤其是寵物嗰啲，你要諗一諗，大家都已經嗱，佢已經係無肉身嘅狀態，即係話佢係得翻個靈魂，得翻個能量體喺度，同埋得翻一條 frequency 喺度，其實。佢會存在喺另一個維度裏邊，而我哋係有肉身，我哋係有物質嘅 form，我哋存在喺另一個維度裏邊。兩個維度擺埋一齊嘅時候，即係同時間，我點形容咧？就好似同時間你沖緊涼，但係你抹緊身。咁無論對於你同對於佢都好，到底佢係抹身先啦，定係沖涼先啦，定係我應該做啲乜嘢咧？咁其實係唔好嘅。無論嗱有個二維空間嘅能量喺度，即係骨灰或者先人嘅骨灰喺度，或者甚至乎過世嘅寵物嘅骨灰喺度。會影響到，因為個 frequency 好低嘅，其實會影響到我哋物質界嘅我哋身體，係我哋嘅身體接受唔到喎。長時間咧係會有一個能量，即係身體嘅影響。調翻轉，因為你係 physical form，你係好 strong 噶嘛，你係有物質噶嘛，即係你一拳都可以打爛到門嘅時候。你對於二維空間嘅能量體嚟講，對於佢哋都係一個傷害嚟嘅，因為佢哋可能隨時可能喺度飄嚟飄去，跟住你一嘢就穿過咗佢，咁其實對佢哋嚟講都痛苦嘅喎。唔係話影唔影響風水咁簡單，唔係話啲人話擺骨灰即係寵物嗰啲咧，擺骨灰喺屋企話影響風水喎，迷信啦呢啲，唔係呢一樣嘢，而係最緊要就係大家冇一個安心嘅居所啊！佢哋係需要 peace 㗎。我哋人間界係每日生活都忙忙碌碌㗎嘛。你基本上除咗瞓覺嗰8個鐘，有8個鐘嘅話之外，其實你好多時候你都係行嚟行去做緊嘢嘅，同埋你嘅心念，你嘅人嘅狀態，你嘅情緒都每日處於喺變化嘅狀態。但係佢哋已經係 rest 咗㗎啦，佢哋已經係。即係已經係個安息嘅狀態，就要俾佢哋安息咯，就唔好即係擺埋喺同一個地方，令到佢哋唔能夠安息啊。其實係，即係呢個先係最重要，唔係你哋諗話咩迷唔迷信咁簡單咯。咁呢個係第一樣嘢要注意嘅。所以喺外國嚟講，點解咁多屋都有鬼？因為佢其實唔係 peaceful 嘅狀態啊嘛。咁佢唔 peaceful 咯，咁佢出嚟梗係會。正歸你啦！我覺得大佬嘅投訴都要有門先得㗎。你哋日日喺度騷擾我，啱啱先啊？即係如果我係佢哋嘅話，即係我代佢哋發言嘅話，你日日都喺度騷擾我，我想唞一陣都唔得咁。即係咯，呢個係佢唔係佢哋特登惡意出嚟去整鬼你或者嚇鬼你，而係真係佢哋 rest 唔到啊，佢哋唞唔到啊。所以如果譬如寵物骨灰嘅，就最好擺翻喺。即係有擺骨灰嘅地方，咁就會好啲嘅。咁至於你話撒灰同埋呢一個水葬 ，OK，人死後嘅49日之內咧，
佢哋要時間意識自己死咗嘅。如果你個喪禮係好快進行 ，which 係可能喺49日之內你就完成咗個葬禮，其實佢未意識到自己已經死咗。佢對於佢自己嘅肉身仲會有一定嘅執着，佢對佢嘅肉身嗰個世界嗰個時間仲有執着，所以佢會好想去翻揾翻自己屋企人，或者做翻佢平時做緊嘅嘢，佢仲係有一段執着嘅。如果中間冇人做過法事嘅話，咁呢一種撒灰式或者水葬式嘅方法咧，就會令到佢哋個執着再加強。佢話：喂，點解我即係因為佢已經變咗灰啦嘛？點解我隔離黐咗另一個人嘅？點解我呢一忽又同另一個人嘅嘢撈埋一齊嘅咧？咁即係佢哋凝聚唔到一個神色啊！咁對於佢哋嚟講就唔係一個最理想嘅安葬方法咯。即係佢哋唔能夠安心，又係嗰個又即係唔能夠安息啊。咁所以即係嗰個 rest in peace 唔係冇原因嘅，就係佢需要安息啊，就咁樣咯。咁所以盡可能都揀翻灰位就會好啲嘅。咁如果去到即係拜山啦，因為我哋講呢個俾先人嘅心意，咁應該我哋而家好多香港人啊，都未必係即係可能即係移咗民嘅咁樣。咁如果即係真係想即係拜祭先人啊，咁樣又可以點做咧？你講海外嗰啲啊嘛？其實海外拜山就真係有啲難度嘅，咁我都唔建議揾人代燒衣包嘅，始終都係啲物質嘅嘢嘛。咁所以如果最好嘅方法都係排位咯、法會咯，咁樣會好啲咯。係啊，我哋都有啲會員群嘅朋友仔都喺即係海外嘅，咁都會即係如果佢哋即係可以參加到 online，因為有啲法會都會提供呢個即係直播啊，咁都即係都叫做有參與咯，係咪啊？係啊，呢啲都可以嘅。咁你啱啱講到代燒衣包咧，呢個都係一個，我唔知聽眾有冇留意到係有呢一個服務啦，我都係近年先即係知道有呢個服務嘅。咁我亦都做過嘅，咁但係咧之後聽 Jessica 講完之後咧，就覺得哎呀，即係做錯咗啦咁樣，因為當時我自己嗰個咧就係佢又好有系統嘅噃，即係佢又係有話叫你啊，咁你念下經啦，即係你係啦，你報咗名之後你念下經啦咁樣，咁之後佢又好好嘅喎，佢又 send 翻啲相俾我睇喎，即係燒咗那個衣包，但係佢係30幾個衣包一齊燒。你明唔明啊？即係好似火，即係好似 bonfire 咁。講完都係咪好有畫面啊？bonfire 即係嗰啲營火晚會嗰啲，即係佢係即係隔離喺度跳舞咯。我唔知有邊個喺度跳舞，咁就即係咯，即係佢係真係。幾廿個衣包堆埋，咁就 boom 咁樣。咁之後，因為當時即係都認識咗 Jessica 啦，即係我知道，即係我已經即係都知道，即係咯咁樣燒嘅話，就好多人一齊擁埋去搶咯。即係無論係真係即係先人啊，定係周圍嘅人就會去搶咁樣，咁就知道哎呀，即係做錯咗添咁樣，就知道咯，係啊。你有冇補充？你可以笑我嘅。其實咧，拜衣包咧都有次序嘅。咁最好就係父門做先啦。咁如果已經結咗婚嘅，就係夫門嘅，即係老公嘅夫婦門嘅做先，咁就會好啲嘅。跟住之後就係母門啦，咁然後就自己嘅夫門同埋母門啦，咁然後就係個別嘅先人啦。咁跟住就係冤親債主啊，唔係先人之後就英靈啦，如果有嘅話。咁跟住就係冤親債主啦，跟住就地基主啦咁樣。咁就應該係按呢個次序嘅。如果唔係咧，就真係咁嘅。嗱，佢哋收衣包係點收嘅咧？佢哋咧就會除咗個人先人，即係個別先人之外咧，如果祖先as一個單位咧，佢哋會派個村長出嚟收嘅。即係佢哋會欽點，即係佢哋挑選，今次你去啦，我哋個孫女咧就燒衣包俾我哋喎，咁
好啦，咁佢哋就拍心口去啦，跟住到下一次就，上次佢去咗啦，不如今次佢去啦，咁就佢哋就會欽點一位先人嚟代收嘅。咁好啦，如果係 bonfire 式咁樣咧，哎呀死啦！我已經有畫面咯，我覺得我個村長企喺側邊，心諗 what 都係 TM， 仲要咁多喎。係啊，即係死一點係搶唔搶好啊？係啊，望住堆嘢。即係同時間咧係幾個村代表，再加埋你啲先人，個別先人仲有你啲冤親債主。一次過紅咁樣樣，喂呢份我㗎，哎呀，跟住佢我嘅呢個咁。嗰啲外國Black Friday 嗰啲係咪衝入去搶嘢？即係嗱，代銷就有呢個問題咯，係啊，就係咁。係啊，sorry，真係唔好意思，咁得對唔住，我唔識。真係好笑，個畫面都好笑。係啊，咁嗱係啦，咁就唔好代銷啦。我哋上一集都有講過話，即係親力親為啦，盡力都係啦，自己去了解去做啦。咁都有一啲朋友咧都會選擇自己接嘅。咁我哋即係多多少少都有講過，即係有啲咩注意嘅事項咯。你有冇再補充咯？接嘅時候即係經期嘅時候唔好接咯，呢個好緊要，因為會唔夠陽氣嘅，因為身體唔舒服啦。第一，第二就係佢哋唔中意沾染到血腥氣味嘅感覺。咁所以就盡量經期嘅時候都唔好整啦。係可以嘅就叫男人整啦，如果結咗婚嘅叫老公整啦，陽氣夠嘛。同埋佢哋坐喺度打機㗎啦。一日睇電視，一日喺度瞓覺，有咩好做啫？係咯，多對手啊，快啲啊！唔係咯，佢哋拎住電話喺度 hea 啦，咁你 hea 下 Facebook，hea 下 IG，hea 下 YouTube，跟住 hea 下呢個 game，hea 下嗰個 game，你坐喺度冇嘢做嘅，懶到死嘅啲老公。唔好意思啊，即係大部分老公都係懶。我知道有例外嘅，OK， 我知道有例外啦。結咗婚嘅你就會知道，呢個世界呢個戀愛係一個最大嘅憤怒嚟㗎，即係結咗婚就冇啦。即係冇未結婚嘅，千祈唔好趕住結婚啊！你諗下，你結咗婚之後，你要幫你老公嗰邊做埋衣包，你就頭都痕㗎啦。仲要係關你事喎。係啊。即係你又唔可以話，即係喂你自己做翻你自己，我做翻我自己冇呢件事。唔得㗎，你幫老公做埋啦。你諗過啊？寫法律牌位都要幫佢寫埋。你諗過啊？如果佢唔肯俾錢你仲要揞錢出嚟㗎。即係你諗過啊？係咪先？冇錯啊，三思啊嚇。係啊。嗰件事。咁嗰個衣包燒咧又講翻我啱先開頭節目一開頭講嗰啲新式嗰啲骨灰牆咧，哇走到老遠嘅喎，即係佢可能3-4層之後你又要走翻去唔知邊層，咁之後我又記得咧同拜神有啲似嘅，好似話嗰個燭咧都要點住噶嘛。係啊，點住咁就。咁你行到去都已經熄咗咯喎，唔係熄咗啊！俾人拎，你俾嗰啲工友拎咗啦，即係嗰啲係啊！所以我嗰陣時話：哇，大佬真係要帶多幾個人。嗱，你咧幫我睇住個火，你咧喺中間拎住咗你啊。Additional flavour 係啊，有條 chain，有條 chain 個連住，手拉手。即係係啊！即係新式嗰啲都真係有啲撈教咯。咁如果係咁樣，唉。喂，其實同埋可唔可以即係唔喺翻嗰度？因為我都有啲朋友係咁嘅，佢話即係佢哋先人都係喺啲骨灰場政府嗰啲，但係佢個衣包唔會喺嗰度燒，佢哋去廟度燒。係啊，我喺廟度燒㗎。係咯。以前都收到啊。都可以㗎。都可以啊！有啲廟係可以，譬如城隍廟可以啦。嚇，城隍廟專管鬼道眾生啊嘛。咁好啦，即係咁講嘅嗱。如果個先人佢未能夠，即係佢未能夠放下塵世間嘅執着咧，佢都仲係鬼嘅 level 嚟嘅。咁佢哋要嘅嘢就可能係真係比較物質㗎啦。咁但係你話如果嗰個先人已經係被超升嘅話咧，其實佢哋只係需要祝福嘅能量。咁所以咧，一般法位都可以，即係法會牌位就已經可以㗎啦。咁咯。咁好啦，咁有啲祖先團隊裏邊都仲有啲係已經超拔咗，或者有啲人未超拔㗎嘛。咁未超拔嗰啲都仲會收衣包嘅，咁咪可以去廟嗰度處理咯。
即係一樣啦。但係你從拜山同祭祖係一樣嘅。你燒衣包之前，你都做咗土地嗰份先噶嘛？知㗎嗬？你有講過之前拜神嗰度，一定要拜咗土地先咯。即係呢個未必個個知，我覺得，即係對於祭祖啊，要拜咗土地先，等嗯土地去安排呢件事。如果唔係咧，隔離側邊你都未點着個火㗎，隔離已經起哄啦，哇！有隻嘢啊咁樣。啊同埋如果你尤其是去拜山去山頭，你唔拜咗個土地先，你隨時帶咗嘢翻屋企。哦，好似你上次講係嘛？即係因為冇打翻通嗰個，即係冇點嗰個點咩？佢有個燭嗰個熄咗，而佢未完成佢個動作。唔係啊，直頭關山事，你直頭喺山頭，根本山頭已經好多有人嘢鬼㗎。跟住如果你仲要冇祭土地就拜，即係燒衣包咧。人哋睇中咧，哇！原來你會燒衣包㗎，我跟住你先。同埋分分鐘隔離有啲可能已經變咗僵屍㗎啦，冇人祭啊嘛。咁冇人祭又吸收晒呢個日月精華。真係嗰啲僵屍嚟嘅，即係中國式。係啊。咁佢哋喺度做咩？咪吸收人類嘅日月精華咯。咁佢哋個目的係咩？冇目的㗎，吸收人類日月精華咯。哦，即係維生咁樣。係啊係啊，巴克石咁樣啊。哦，哇！真係好唔抵啊！即係去一次。係啊。咁危險。係啊。所以一定要擺土地先啊！嗱，記住啊呢樣嘢。係咯。同埋唔好踩到人哋個墳頭咯，仲有拜山嘅時候。哦，係啊。呢個都容易賴嘢啊！即係如果你真係冇辦法條路真係行唔到，一定要講唔好意思，唔該，謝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樣咯，同埋啲小朋友啊，有時唔好帶小朋友上去拜山啦，咁危險，真係。同埋啲小朋友又唔識咧，你又唔怪得佢喎，周圍走你又捉佢唔住。係啊。咁佢唔會識得講唔該謝謝，係啊。咁跳嚟跳去就唔係幾好啦，係啦。好，咁我哋今次都豐富啊！我哋講咗拜山啦、法會牌位啦、衣包啦。咁如果大家對於祭祖啊呢啲點樣即係咯為先，其實都好簡單啫。其實我哋都講晒啦，係啦。法會牌位就係最推薦啦。係咯，咁就乾淨企理。係咯。但係都有啲仲係未係好 ready 嘅話，咁可能都仲要燒下衣包嘅。係咁，但係當佢知道原來法會牌位嗰個能量咁好嘅時候咧，即係好似你食開茶餐廳，突然間帶你去酒店食餐1星米芝蓮咁樣嘅感覺嘅時候，佢哋都會盡量都想你，即係想後人會帶佢哋去法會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嗰個犯錯個用錯率就點講？係咪咁講咧？即係首先有師兄可能會幫手睇一睇牌位，咁你又唔會點樣寫錯啦。咁同埋即係好似都即係比起其他個風險低啲，你都有機會做錯嘢啊嘛。係啊。係咯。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或者想為先人其實同時都係為自己噶嘛。你法會都係為在生者都係積功德咁樣。咁所以係咯，我哋都覺得寫牌位參加法會係最好嘅咯。咁係啦，如果大家對於呢一方面仲有啲咩問題咧，咁可以喺我哋嘅留言區度話俾我哋知啦。係咯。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好。下次再見。拜拜。